日帶大家睇一個真正嘅山頂豪宅。我哋依家所在嘅位置係我哋嘅綠楊山莊別墅。我哋高層嘅綠楊山莊咧，均價都去到5萬幾6萬嘅。我哋嘅別墅一共有10棟，成個小區僅此一套喺度賣緊。呢套別墅佔地面積係有1畝3地嘅，花園係有800幾平方，一共係3層半嘅。花園係圍住成個別墅一圈嘅，前後花園都好大，前花園可以停7台車冇問題。業主咧因為已經係移民咗啦，就冇住，所以花園係冇點打理嘅。但係呢個花園係非常之方正，比較好用嘅。我哋由呢個別墅去到我哋嘅拱北關口、港珠澳大橋同埋我哋嘅九州港碼頭，只需要2公里嘅路程就可以到啦，生活都好方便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後花園啦，前後花園都非常之大，歡迎隨時實地睇樓，業主誠心出售，價格好商量。